二號贏咩啊？贏 Tiffany 贏啲咩啊？贏再夠矮咯。咁樣因為咧我冇去咁高，咁於是有陣時候咧個鏡頭可以 pan 我，同埋揾我咧揾得容易啲，因為唔使特別 pan 得咁高，算唔算係一個優勢咧？有冇諗過可以贏到贏二號？其實冇噶，因為一直佢都係即係被視為好大熱門啦。咁而且佢的確咧喺身形上啊，仲有經驗，而且非常上鏡啦，贏咗最上鏡小姐喎。咁有陣時候我都會以佢為一個目標榜樣啦，例如佢咁健美嘅身形啊，咁又因為咁樣都會努力節食同做運動咯。點樣慶祝？我會找回屋企人，同埋我好想吃西多士。真的有陣時候彩排到很辛苦啦，或者著高踭鞋很痛咧，之後就喺個心入面嗱，加油努力做埋佢，咁完咗就可以去吃西多士慶祝啦。吃幾多塊啊？諗住？起碼兩塊。